最近阿全紅嬋個大佬阿全俊華呢，就作為廚師參加咗一檔呢就電視台嘅美食節目比賽。咁佢做嘅菜就係我哋粵菜代表菜式之一嘅白切雞。咁而且用嘅呢仲係自己果園養足180日用穀物飼養嘅走地雞。咁但係呢喺節目裏邊就俾什麼周曉燕岳雲鵬等幾位評委呢就話佢呢個肉質偏老嚼唔喐。咁最後呢就俾淘汰出局。咁開講有話啦，眾口難調係嘛？我哋廣東人食雞嘅口味呢，同北方朋友確實好大區別嘅。我哋廣東人尤其係啲長輩啦，食雞呢講究呢個日子充足、四圍走，皮脆肉韌就有兆頭咁雞有雞味先得嘅。如果全大哥做一碟嫩嫩滑滑軟腍腍嘅雞呢，咁就唔叫湛江雞亦都代表唔到我哋廣東美食啦，係嘛？咁我覺得作為一個美食節目呢，就要理解我哋中國美食嘅豐富性，唔能夠只用一套標準嚟評價唔同嘅菜系嘅。你譬如話我咁我唔食辣嘅，咁唔通我就話湘菜川菜唔好食咯？唔得噶嘛，係嘛？冇呢個兼容並包嘅精神態度，又點做得好美食節目嘅呢？係嘛？